幾豐富呢個早餐，係噴住嚟㗎啦，係嘛？跟住啊，係啊，食完嘢我哋有重要任務啊！飲意啊，呢個點點糕，係啊，呢個 cappuccino 啊，今日穿嚟你都係啊？冇錯。你有冇食咁多嘢啊？早餐呢個晏晝嚟嘅老婆，係咩？係啊，因為早餐晏晝一齊食啊，原來呢度有九份糕。咁有冇問題啊？哇！我哋去呢一個啊！三人聯有14位上緊嚟啊，14位。我爭一靜啦，小姐先啦。好。我哋上堂啦，細聲，唔好大聲啊！我哋嚟到呢個大埔嘅慈山寺啊，我唔大聲咧，因為大家都好靜心咁樣。咁我今次嚟除咗係參觀呢一個慈山寺之外咧，最重要就係要上一個山林療癒嘅堂啊！係朋友介紹話好好，我都好想去療癒下呢自己嘅心靈啦，療癒下師兄啦。好啦，好開心啊！今日可以入到嚟。咁我哋差唔多一陣間入咗寺之後咧，2點半先至開始嘅。咁我哋揾一揾個集合地點先啦。聽到人講話呢度好似日本嘅京都啊！有一個寺入邊一個寺咧，係原即係好似照住佢大約嗰個建築，因為都係唐代嘅建築物啦。其實我冇深究過，比較衰。好啦，我哋行。好多人排緊隊呢個位咧，原來係下午茶啊！有功德㗎，咁可能係咪自動捐獻？咁即係你隨心啦，我估啦，跟住可以攞啲嘢食嘅。但係我哋趕唔切啦，我哋唔會而家排隊入去啦。但係至到唔知3點定3點半，我聽得唔清楚。或者取嚟我哋咧嚟咗呢個慈山寺啊！咁如果咧參加導賞團或者係入嚟登記咗可以入嚟參觀咧，都可以攞份呢啲地圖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咧就另外一個任務咧就要去參加呢個山林寺嘅療呢個療癒啊，就類似一個好似心靈嘅堂咁樣啦，治癒下自己嘅心靈啦。都好舒服，一個大自然環境去做一個治療係非常之好啦。咁你呢張嘢都有介紹呢度嘅地圖，咁觀音大士就坐落喺呢邊嘅方面。咁中間頭先嗰個字嗰度我都望一望，但係我哋上完堂之後咧，其實都可以再去留喺呢度咧繼續參觀嘅。咁因為而家就太曬，所以我就冇叫阿師兄過嚟幫我揸下機咧，因為真係好熱。
咁坐喺呢度就好舒服咯。咁呢度裏邊我哋見咁多人排隊咧，其實就係有一個下午茶咧係可以食嘅。使唔使錢我唔知啦，但係我諗應該都係一個好似類似一個有啲慈善性質㗎啦。咁我就可以入去了解下嘅。等我哋上完堂之後，睇下需唔需要食少少嘢啦。咁我哋都差唔多啦，差唔多2點半嚟輪到我哋嗰堂啦。咁我哋而家要將個心情放鬆咁去上呢個治療啦，呢、個治療愈係嘛？山林療愈嘅堂啦，其實本身你上網都可以 book 嘅。咁我啱啱有個朋友，佢有份做嗰啲導師班啦，咁佢就介紹咗我去上下呢個堂，咁我就又都試下啦，去即係體驗下啦。咁佢本身都有好多時間可以去體驗下，咁我哋就上網報咗名啦。好啦，而家我哋要過去啦。我哋啱啱上完呢、個個堂上完啦，山林療愈，我成日讀唔出。咁咧就仲有大約半個鐘頭時間可以喺指裏邊行一陣啦。但係嗰啲博物館就趕唔切參觀啊。咁如果下次有興趣嘅小朋友朋友咧，就最好參加朝頭早嗰班，下晝時間就可以去睇下其他嘢啦。咁我哋而家爭取時間影下相先。落啦！黃昏光好靚啊！觀音大士遙遙望住我哋啊！覺得呢個位好靚啊！係食飯時間嚟㗎嘛。下邊有啲花。好舒服啊！呢度，跟住係喺嗰邊咧望到個海嘅，呢邊咧觀音大士又喺度遙遙望住個海啊！今日天氣好好啊！係喺觀音大士嘅旁邊呢個位啊，呢個咧就係一個桃花兩旁啊。咁當新年嘅時間嗰陣時咧，開晒花就會好靚。不過到時又可能好多人嚟參觀咧，咁就會好多人啦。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叫做供水嘅位置啊。咁而家就暫停啦。咁就係話，因為呢度咧唔係裝香嘅，係供水去當係一個參拜嘅。好平靜啊，舒服啊！跟住呢邊咧係大雄寶殿，而家黃昏光咧好靚，好舒服。佢成個紙咧，呢啲係咪呢啲嗰個禪縫嗰啲位咧，啲印花真係有啲似日本我哋去睇嗰啲紙啊。因為都係屬於唐朝咧，所以可能建築咧有啲類似。其實我去頭晏晝嗰陣時咧，呢個下邊嗰層嗰個行呢條走廊都好靚。咁我哋咧行到過嚟呢邊咧，原來咧除咗可以望到海之外咧，呢個好似成個城牆咁嘅，你可以睇下，係嘛？即係幾有趣。差唔多啦，而家已經係4:09個字啦。咁我哋可以呢度行埋之後落去下邊咧，就去埋廁所咧，就差唔多要走啦。因為佢呢度應該係收5.3個字。係啦，咁就
有少少可惜咧，就睇唔到嗰個博物館啦，因為博物館都好值得參觀。但係我哋係下晝先嚟，所以朝頭早係入唔到嚟嘅。如果真係想嚟參加頭先我嗰個班咧，最好參加朝頭早咧，下晝嘅時間就會好用啲，同埋都可以品嚐下佢嗰個下午茶齋啊。好似係免費啦嚇，或者係有啲捐獻啦，我唔知道啦。咁但係我哋都係 join 唔到咯。咁而家我哋走啦。去食呢間，唔係我最初係想食呢間嘅，後尾就揾唔到啦。佢咧隔離嗰間就係呢間喎，咁我哋望下個餐牌先啦，好唔好啊？係後尾我諗住呢間啦，但係呢間就係食啲豬扒飯啊，但係都有啲魚生壽司食嘅。呢間就大阪燒喎，呢度有呢啲啊，都有喎，但係就唔係居酒屋咁樣咯。同埋佢都係唔係話好貴價嗰種咯。係啊，唔係好貴價。咗邊啊？上水，上水？你元朗人嚟㗎嘛？做乜嚟上水？我哋喺大埔翻嚟嗰陣時喺上水要坐巴士啊嘛。係，咁嚟咗呢間咁有日式嘅食店啦，大阪燒、大阪燒同埋呢一個松葉蟹、松葉蟹嘅當飯。咁睇下啲麻醬得唔得先啦？得嘅話就可能幾多樣一碟啦。但係咧，我又唔係好想飲凍嘢啦，好想飲啤酒啊！我哋呢個係蟹肉係嘛？蟹肉當飯啊！松葉蟹肉，有蟹膏，有冰子，好似好凍咁啊！松葉蟹肉，好似睇下咪有個蒸水蛋咧，迷湯，我覺得係蛋咯係嘛？係喎，真係湯喎！攤下佢啦，去咧食嘢咧。咩嚟㗎？哇！做咩突然間食魚生嘅？最佳啊！想食嘅就想食。